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堅仔精選過關啦。波仔馬燒燒咧，亦都為大家咧提供2場嘅過關嘅場次嘅。喂，咁啊，波哥，咁啊嚟緊咧星期日咧，雖然跑星期3啦，係啦，咁但係咧星期日咧有場大賽啦，呢個嘅遮打杯咧圓滿杜拜已經嚟咗香港啦噃。冇錯啦，將會咧夥拍佢嘅好拍檔啦，馬坤咧將會出戰呢個遮打杯嘅。咁啊，到時咧你有你爭事，咁啊遨遊氣泡咧亦都咧衝向邁向呢個3冠長途王嘅寶座，睇下可唔可以做得到喎？之前咧早3兩季嘅時候咧，金槍60咧贏咗頭2關咧，其實我都好渴望咧，佢係跑遮打杯嘅，係啦，咁最終佢都冇跑到啦，係啦，咁但係遨遊氣泡咧今年佢都係劣手劣腳咧，將個目標咧對準呢場嘅遮打杯啦噃。跑就非常之合理嘅，咁啊希望咧佢可以咧即係叫做另一個創舉啦，繼翠河之後啊，好耐咯喎，真係好耐，得幾歲啫喎，翠河嘅時候佢攞3冠啊！咁啊，期待星期日嘅時間咧，咁啊除咗馬坤之外啦，咁啊仲有麥道朗、韋紀力咧都會咧嚟到香港咧會去執姜啊！麥道朗就跑遨遊氣泡啦，當然韋紀力就跑佢嘅打比好拍檔啊，白鵝飛駒。咁啊星期日咧應該都係一個幾精彩嘅遮打杯喎。係啊，咁啊如果咁精彩嘅遮打杯咧咁如果有啲即係投注嗰陣課程同大家一齊贏埋錢嘅話咧，就更加 perfect 啦。5月25號咁啊今個星期日咧都會開班嘅咁啊投注嗰陣課程裏邊咧，咁當然啦係會有呢個嘅投注攻略嘅筆記啦，裏邊有堅仔10式咧都會有教你咧每一場嘅形勢係啦點樣可以咧用一個最佳嘅投注策略嘅咁另外都會每一場咧放翻一條真飛咧俾大家去參考啦咁另外咧堅仔賽馬 App 裏邊咧都可以任用嘅，然後都會包呢個 lunch 啦。有啲小食啦、飲品係啦，咁如果你係堅仔嘅雙年費用戶咧，就100蚊咁如果你係非用戶嘅，咁你可以咧都100再加200係啦，100咧就係呢個嗰個嘅堅仔嗰個嗰啲 lunch 嗰啲場地嘅費用啦，係啦，200就係會其他嘅費用啦，係啦，咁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咧喺翻呢個嘅 QR code 嗰度報名嘅。有一句咧，樓上咧淺藍色嗰句嘢咧都非常之重要嘅，一齊用雲數據贏錢。咁啊頭先咧同阿蕭咧喺呢一個嘅開麥之前咧就探討過有幾匹馬㗎。咁例如雲數據，即係琴日都天晴地快好利前啦。咁啊點解呢一隻嘅擺利前字風起雲湧啊？咦，臨場係完全係不推薦嘅咧，放頭喎，實擺好位嘅喎。好啦，咁啊真係輸咗。後邊場次嘅環球英雄咧一早已經着晒格啦，實力哥亦都一早咧，咦呢隻後追過佢又着格喎，咁所以咧臨場咧都真係帶來好多啟示俾大家㗎。係啊，巴基之勝咪好似都係不推薦，由推薦去到即係呢個閒圈嘅時間咧，開始個 win 已經係不推薦咧，開始聞到陣燶味啦，傳入我個鼻啊！咁呢個燶味咧，咁到時咧可以喺呢個現場嗰度咧散發出嚟啦。呢幅咧就並不是呢個嘅AI 嗰啲咩風格嗰啲圖都咧大家可以咧上到嚟揀翻合適嘅位置啦邊個位置你覺得係邊個當旺或者邊度最舒適咧咁你可以同翻同事去講翻嘅呢個有實物圖可以俾大家去參考下啦。今個星期日5月25號咧就遮打杯嘅日子啦。咁另外咧下星期咧最後一次咧嘅日賽啦。星期65月31號咧都係接受報名嘅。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咧喺左下角嘅 QR code 嗰度咧掃翻報名嘅。冇錯啦，如果大家有咩唔明白嘅呢個詳情致電或者 WhatsApp 55361016都可以嘅。最緊要就係咧，除咗臨場睇雲數據、大手升跌之外咧，賽前點樣去慳時間揾咗啲馬一陣前置或者後上，根據當日嘅偏差加埋雲數據咧，咁啲時間咧就係咁樣慳翻嚟，方便大家跑馬啊嘛。好啦，咁都事不宜遲啦，即刻咧進入呢個嘅堅仔賽馬 App 睇翻我哋2場嘅精選過關啦。咁頭場咧4班1200米咧就我打頭陣啦。呢場馬咧有少少似啱啱星期日嗰場嘅5班1400成組馬咧冇一隻馬喺上一場咧係上過名嘅，係啦，而贏過同程嘅咧得一隻，嗰隻叫做7號嘅新力啦，係啦。咁今季內贏過嘅得一隻啫，亦都係得隻1號嘅寶駿啫，係啦。咁似乎咧都係一啲水鬥水嘅場合啦。咁如果水中咧預計會再有多啲上網空間，而而家個評分咧比較有利嘅就係4號嘅安都啊。呢隻安都咧其實咧早喺季初嘅時候咧插班3歲仔嗰陣時都仲更加年輕啦，即係半年前嘅3歲馬啦，同而家嘅3歲馬其實已經係有啲嘅差距㗎啦。
咁季初咧，其實咧佢一插3班咧，輸緊俾啲咩馬？喂，啲進步騰飛、同場和順，依家咧都係已經喺啲2班噶啦。嗰隻耀寶，如果唔係即係慢閘啊，係啊，嗰啲情緒搞嚟搞去咧，基本上都係啲有前景嘅馬啦。咁你再睇埋神希麗人，亦都係一隻咧而家喺2班嘅馬啦。後邊啊嗰啲哈羅威啊、正氣清區啊、唐不甩啊，係啦。咁你坐住咧唐不甩衰極啊，都3班尾4班頂嘅馬啦，係啦。咁安都咧當時插班孭住119磅，同阿唐不甩啊嗰啲正氣清區差唔多磅位啫嘛，哈羅威咁樣追上嚟跑過第5輸3個零馬位咧，其實咧已經顯露咗咧佢嗰個潛力㗎啦。咁啊當然啦，佢之後嗰個進步咧就不似預期啦。咁但係起碼咧喺轉倉之前啊，都喺場谷草1200米嗰度咧閃閃身，喺拉士咧最後50米受阻，都跑到第4咧。起碼咧能力證明咗有，谷草性能亦都證明過啦。好啊，轉倉之前搞掂晒㗎呢啲嘢嚇，係啦。咁啊轉咗倉之後咧，咁就其實都試嗰集咧，其實都試得幾好㗎，擺喺前面走係啦，拉士咧俾落去都有嘅。不過一出嘅時候排咗12檔，哇！隔夜咧乜嘢飛都冇嘅，好早咧已經係雲數據咧。隔咗夜之後咧已經不推薦㗎啦。咁臨場咧就有少少飛調整啦，始終因為佢都證明個能力，話有12倍嘅話咧都抵搏嘅喎，咁都有啲即係買住先啦。係啦，即係有啲就唔好俾佢走甩，就買住少少先啦。咁啊可以一齊咧睇下佢點跑嘅喎呢場馬。呢場馬咧就安都咧就排咗喺個12檔啦，咁啊紫色眼罩一捉咧就捉咗落尾㗎啦。咁而呢一場馬咧，其實咧佢就嗰個馬群咧係扯得咧都幾鬼快嘅，同埋咧有一點咧就係咧佢好似踢足球啊定係打籃球咁樣咧有單檔嘅，係啦。咁你而家咧你見到咧嗱馬群本來已經扯得好鬆㗎啦，跟住咧前邊嗰一對馬咧一隻咧叫做雲來勇士，最終咧係跑尾二嘅，係啦。另一隻咧就叫做知道長勝，係啦，最終係跑包尾出10幾個馬位嘅。咁嗰兩隻馬咧。帶唔到佢上去，咁啊布文喺度咧，咁又冇乜飛咁樣，咁啊定住先啦嚇。咁因為如果你移出去，其實佢都兩難嘅，的確係又要走3碟咁樣啦。咁依家咧就單檔咧，距離尾4嗰隻咧，嗰隻鄉村樂韻咧，都爭咗成3-4個馬位嘅。咁啊入到直路啦，咁你見到阿布文咧，咁就都係咁依比下啦嚇。咁佢都始終咧，你輸緊10幾個馬位都要比下嘅。如果唔係咧，咁啊再俾人話噶嘛，係啦。咁但係呢度你見到咧。嚼咗佢兩邊咧，終點嘅勢好強嘅時候，一收咧，你睇下都有啲狼狽嘅時候，布文拉屎收又可以而家再睇埋慢鏡嘅。咁一齊再睇下安都啦，布文，因為呢度咧衝得好勁嘅，去到拉屎50嗰度咧，咁呢度一收姜嘅時候咧，見到阿布文咧都有啲狼狽。咁其實呢隻馬咧好明顯話俾你聽咧，仲有好多力咧喺度咧係未發揮到出嚟嘅。係啦，咁輸咗一場咁樣嘅賽事咧。咁今次咧身處一組弱組，而孭個榜已經唔算係太重啦，嚟到4班54分咧，3歲仔只不過係比一隻正常嘅 PPG 插班嘅 PPG 咧多咗2分啫。係啦，咁今次排咗3檔咧，都應該收無可收噶啦。再睇埋佢啲快跳咧，係啦，呢一課5月17號嘅快跳咧，哇，成隻馬已經崩脹咗，同埋咧好火好力嘅。咁呢容天鵬咧，基本上都。下季點樣都好啦，你都冇得保留噶啦，係啦，即係下季有，你依家更加要爭成績啦。冇咁亦都唔需要保留啦嚇。呢啲啱啱轉過佢嗰個馬房嘅馬咧，咁啲安都咧，都呢場贏面我覺得相當高噶啦。咁所以咧頭場咧就揀咗佢做行頭先啦，馬膽都一定係佢噶啦。咁配腳方面啦，啱啱講過啦，季內贏過嘅就係寶駿，同程贏過嘅就得新力嘅啫。咁但係呢兩隻馬咧，其實喺上一場即係前一場啦，寶駿就上一場啦，咁新力就叫前一場啦。其實咧兩隻馬咧碰個頭嘅。咁其實當時寶駿咧都係賺咗個慢步速，咁翻到嚟咧跑到第4，咁反而新力咧係跟咗喺後邊咧過鬼咗佢嘅。咁依家如果兩隻馬咧再碰頭嘅話咧，咁我就唔一次過攞晒兩隻，因為兩隻馬咧都會係熱門嚟嘅，咁我冇人包咁多熱門㗎，咁我包其中一隻啦。咁我幫阿波哥復卓啦，上次嗰個新力咧，一攞就攞咗入去，咁樣係入直路，咁係啦，即係去落到27蚊添，仲要係啦，咁都上次啲飛咧就好似好勁咁樣，咁但係咧個跑法咧就唔係話咁啱心水啦。今次咧換翻個楊明倫啦，都係咧呢隻馬嘅贏馬拍檔嚟嘅。其實上季咧
兩 win 一 win 咧就田泰安，另一 win 咧就楊明倫嘅。咁楊明倫嘅發揮咧都係較為安心啲嘅。咁配腳咧，首先我會揀翻佢啦。咁另外兩隻配腳啦，就揀兩隻咧比較暗牌少少，即係冇乜話嗰個能力咧好充分證明嘅馬啦。咁我可能有啲分頭啦。其中一隻咧就係嗰隻嘅盛世威風啊！呢隻馬咧其實咧喺晨操咧都上咗啲力嘅。咁我上次眼尾咧都睄住佢點跑啦嚇。咁入到直路咧，走住個內欄嘅不利場地咧，翻到嚟咧都叫做咧有啲衝近。當然呢一組馬咧水準咧就唔係好高㗎啦，因為咧如果你話電訊叫人都贏得，而節節有福，季內另一場上名都係弱組嘅啫，係啦，咁水準唔高。但係呢隻馬咧，咁佢上次排咗11檔，咁用個即係比較被動啲嘅跑法啦，係啦，咁翻到嚟就不利地咧，都攞到啲獎金嘅話咧，今次其實水準其他嘅馬都唔係話十分高嘅咧，係啦，執咗個一檔咧，其實我覺得都已經係有一爭下㗎啦。咁呢隻盛世威風咧，咁我就會拖翻佢先啦。同埋賀賢馬房咧，咁季尾都開始要留意下㗎啦，因為咧佢喺最近3季咧季尾5月至7月咧都攞到超過10場嘅頭馬嘅，係啦，咁個成績咧比起其他練馬師咧係略為優勝少少嘅喺季尾嘅時候。咁依家其實佢季初嘅成績都唔係話特別好啊，而家都要有少少要追落後嘅。咁所以賀賢嗰啲馬咧喺季尾我都會加多少少分嘅。咁呢隻盛世威風咧，咁我就會配佢會拖翻佢啦。咁另一隻啦就係咧以前咧都係3班路跑開嘅嗰隻就係3號嘅品德寶寶啊。咁呢隻馬咧其實喺3班咧都喺啲泥地甚至乎咧喺長嘅谷草1,000米咧叫做稍近過下攞下啲獎金咁樣。咁上一場啦喺4班咧跑長嘅谷草1,200咧，雖然呢場馬個時間咧就偏慢少少，但係啲馬水準幾好啊！係啦，啲馬好似好勁咁樣啊！決一劍咧升咗上3班，我就揞住佢唔計啦。咁但係嗰啲咧光輝所願之後再出跑第4啦，落河第3啦，廚神天下寵兒贏鬼埋啦，心裏有數又第3啦，係啦，夢幻進區啱都叫做喺第3啦，好節拍第2啦，哇數下盛世威風跑完呢個第10，之後再出都跑第5，提升名次。係啦，咁你搞下咧，喂，原來啲馬咧都幾唔錯嘅情況底下咧，品德寶寶而呢一場咧早段亦都係試過 check 咗少少落去啦，直路咧走住個內欄，而當日咧都係比較係離外邊冚多啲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場馬咧其實跑得算係唔差嘅，咁似乎咧呢一隻嘅自購馬咧嚟到唔係5班啦，嚟到4班咧55分咧有啲水位嘅咯噃，咁所以呢場馬咧。咁佢賽前咧，阿霍雲星都起碼咧都摸翻一課咧，同埋有一課嘅拍跳啦咁所以咧呢隻嘅品德寶寶咧懶腳都可以攆埋嘅，上次都已經係有啲人落飛㗎啦，都係啲落飛博失馬嚟㗎，咁配腳咧冷門可以咧攆埋呢隻嘅品德寶寶嘅，咁總括嚟講啦，哎呀撳錯咗呢個顏色先，好咁我呢個係錯誤示範咧，但係阿蕭咧應該特別咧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有好多種顏色嘅俾大家咧做一個分類嘅。係啦，咁我呢度咧就安都咧應該係粉紅色嘅，係啦，咁我咧就用呢隻嘅4號安都行頭嘅，配腳拖翻3號嘅品德寶寶、7號嘅新力同埋10號嘅盛世威風嘅。咁賀賢嘅成績稍叫做追落後啦，不過真係睇翻嗰啲馬咧就成日追去留後跑。喺香港地可能季初你增強有啲班嘅時間先成日追到上嚟嘅啫。始終咧即係喺香港跑馬即係擺前些少走啲馬比較着數啲嘅。起碼咧睇下呢隻咧3歲仔會唔會繼續進步啦。不過睇翻上一場都真係幾多馬再出都得啊。好啦，跟住咧波仔咧揀咗咧中間場次第4場1650米嘅賽事嚟嘅。揀咗呢一場咧就係比較多即係叫做都有近況嘅馬匹啦，我就揀咗呢隻咧小優再翻嚟即係再跑嘅就係6號馬赤馬雄風呢隻嘅8歲老黃忠。啱啱嘅日賽裏邊啦，黃寶嚟起咗個孖啦，都係擺喺前面走啦。黃志雲咧，亦都幫阿希斯啲人，因為實力高喎。希斯話都幾覺得佢有啲進步嘅騎馬嚇。起碼都真係冇咁落忙嘅。當然啦，你話係咪潘明輝？如果攞翻勁先生個內欄可能會衝得順啲咧，呢個冇解嘅。咁但係起碼咧，佢都發揮到啲馬匹嘅能力出嚟啦。好啦，講翻呢隻6號嘅赤馬雄風啦。今次咧隔咗42日，如果大家咧係第一次用到堅仔喎，點解咧？有啲日子喺呢個長線場中間係白色嘅咧，佢就喺沙田內圈操啦。呢一課4月8號之後上年跑完之後咧，上咗去從化裏邊喎。
咁啊4月17粉紅色嘅日子咧，佢就喺從化裏邊咧操練嘅。咁講翻啦，近期呢幾場嘅賽事啦，咁啊喺再數少少啫，孭住133磅喺463總場次2月26號對住洪海勁、年年夫婦、寶城智星呢啲4班1650嘅中流砥柱，都係成日經常上名嘅。佢係輸2個馬位俾佢哋，但係佢孭住一個比較重啲嘅磅，咁啊對手比較強啦。好啦，之後一場咧，布文跑咪擺咗喺前面放。雖然嗰晚3月19號咧，鐵欄係好着數，但係佢就蝕咗步速。好啦，咁啊跟住咧，佢之後嗰場558總場次咧，佢又再蝕多一次。咁但係翻到嚟咧，佢係嗰扎有氣量嘅奮鬥輝煌啊、神區馬寧啊、醒目先驅係中至後上，天天得落都係後上追翻上嚟嘅。咁啊，其實咧佢彎位開始揈出，應該喺彎中裏邊咧跟錯咗大佬啊，跟咗隻爆笑咧，阿潘頓嗰隻馬咧帶唔到佢上去，一路失，咁啊翻到嚟咧冇乜點用力嘅呢一場558總場次。好啦，咁啊上一場啦，睇翻咧呢個咧就係578總場次啦。赤馬雄風咧就排住4檔起步啦。嗱咁啊睇翻咧前邊有邊幾隻馬放咯噃，放頭嗰隻咧就係進城區，中間咧係咁騎去跑975嗰隻咧就係呢一個嘅阿呂健威嗰匹叫做威武年代啊。咁啊翻到嚟咧就輸到9丈遠嘅。咁啊第3位嗰隻咧就係滿心星，咁啊亦都咧翻到嚟咧佢都喺前列翻嚟嘅。嗱十字街豆腐，咁啊前邊咧呢度5匹馬即係放咗頭啦，咁啊後邊嗰紮馬咧就賺晒步速噶啦。咁啊翻到嚟贏馬嘅咧，咁啊就係呢一匹嘅領航天子，而家咧就喺個第10位度嘅。標之亮子咧就係前戰馬當中跑得最好嗰一匹，最好嗰匹啦。咁啊但係佢有啲千百嘅氣量，亦都有啲3、4班要出自521強組嘅其中一匹啦。好啦，嗱睇到呢一隻嘅赤馬雄風咧喺個2碟快步速，其實係幾蝕嘅。好啦，咁啊頭先講到呢幾匹進城區啱啱贏5班。滿心星跑完呢一場第4之後咧，跟住再出咧係提升咗名次，跑過第3。威武年代跟住廢翻田草嘅時間咧，跑翻千四咧又提升名次。咁即係呢場馬好明顯地係前置馬嗰啲啊係毫不利啦。好啦，而家赤馬雄風已經出咗去3碟，一路咧俾進城區帶咗出去啦。你見到呢度咧，其實要騎咧都再睇埋段速啊等等咧，都應該係好吃力噶啦，應該都係輸嘅。嗱，但係翻到嚟嘅時間，你見到田泰安時不捨係咁騎。係咁落邊嘅情況之下咧，咦？哇！呢隻8歲老黃忠咧，翻嚟都未斷嘅喎，拍住喺進城區。你睇下最放頭嗰隻威武年代，當然用力啦，但係貼埋欄嗰隻輸到好遠。咁你見到出邊嗰啲嘅記錄年年歡呼啊等等啊，密送啊，都係有能力識上名馬咧，都係緊過佢。咁所以我覺得呢隻8歲老馬咧，都仲係有一份嘅戰鬥力擺咗喺度嘅。好啦，咁啊今次唞完一大輪嚟，即係唞翻42日。上從化咁啊，俾佢回啦。咁啊，最近嗰個集咧，用阿妹妹仔咁啊，壓力唔會俾太多佢嚇，唔需要點樣真正咧要騎佢啦。起步順利，跟咗馬輪翻嚟嘅啫。好啦，再望到呢一組嘅第4場，好似都幾多後上馬喎。例如咧，精算謀略、翠兒威威，咁啊應該都係即係慣常係擺後嚟跑啦。長勝威龍、大將雕神、宇宙動力3匹馬近期起步或者前速都唔係好夠嘅，除非突然間搞亂檔啦，我最怕大將雕神突然間上嚟，或者宇宙動力要減分又好，乜都去搞事嘅啫。但係正常佢唔夠前速嘅，而大將雕神都冇理由搞扣女王咁福星掛咁樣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場咧喺個早段嘅步速咧未必好快。咁如果相對地咧有體力嘅優勢咧，咁我就揀咗呢一隻嘅赤馬雄風咧做馬膽。咁啊，同埋咧近期咧啲輕磅騎，即係啲輕磅馬咧，我諗喺到季尾咧，大家熬體力又好，鬥爬都好啦，輕磅始終都可能會着數少少啩。好啦，咁啊講到咧前置嘅皇恩福星係其中一匹啦。咁啊田太都好熟佢噶啦，你見佢一起步咧係咁側嘅咧，唔係隻馬冇，隻馬性係要咁嘅，要走順均速嘅。10檔咧，我諗更加會幫到佢，因為佢起步唔係特別快。咁如果內檔可能會未必走到出嚟，10檔咁睇下可唔可以壓到喺前邊咯。上一場咧3匹馬鬥埋一堆女，追風追得最好嘅美麗歡星同佢咧都跑啱咗形勢，幸好今次咧就唞多1個禮拜再出，咁啊希望咧佢可以回復得到啦，咁啊所以咧揀埋隻皇仁福星咧先做呢一個配腳。好啦，再揀落去16年年歡呼，哇呢隻咧鐵馬，咁啊佢未至於斷纜嘅，哇上一次原來漢永年近期都幾多呢啲即係瘋狂落飛嗰啲馬落到21蚊嘅。嗱，巴到上個禮拜3咧就落咗2隻，啱啱咧都還翻一隻叫做呢一個嘅環球英雄啊，咁睇下會唔會何永年都會有啦。
好啦，咁啊講即係呢個係 side track 嘢啦。咁如果講翻上一次5月7號啦，同日有兩組呢一個嘅4x165，而連連歡呼跑呢一組咧個段速咧都係相對偏快，其實佢都係跟前嘅。入到直路咧，佢係有多少嘅追勢，佢有勢嘅，不過一路俾大學生壓咗埋去，衝得唔係咁順，先至俾銀騰咧拉屎嗰兩步壓過咗佢嘅啫。我覺得呢匹馬咧都仲有多少戰鬥力擺咗喺度。今次連連歡呼呢個5檔咧，希望佢就唔好走咗3碟啦。如果拍到喺2碟前置咧，我覺得喺呢場形勢裏邊咧都算係唔錯。最近話跑得咁密嘅情況之下咧，咁佢都唔怕嘅，佢都係仲有出嚟跳嘅，個馬身啊或者活躍感咧都依然喺度嘅，咁所以拖埋佢。好啦，咁啊剩低咧頭先講咗一啲嘅叫做中至後上馬啦。美麗歡聲咧都可以咧做一個前置或者佢中段咧可以變奏嘅，不過略嫌佢上一次咧喺個起動方面啊、發力位啊都係啱晒嘅。咁啊雖然話輸短頭啫咁樣，但係今次個8檔咧就比較難估計佢嗰個走位，咁所以我就冇揀到佢。咁而上個禮拜咧嘅谷 B 啦嚇，咁啊都叫做咧有少不利地連冠王喺出邊衝咯，新力啊、魔法速遞咁就捐晒喺裏邊啦。咁假如真係有不利地或者係即係利追的話咧，包咗一隻後上馬叫做咧新加入落嚟嘅就係奮鬥心。嗱呢隻馬咧啱啱咧先至咧喺琴日嘅賽事裏邊跑完嘅啫，佢係後備補上嚟嘅，應該箭頭咧就唔係跑啱啱嗰場嘅田草嘅，都係有心報跑呢一場馬嘅。咁琴日嘅賽事裏邊咧，佢喺個中內欄咧稍稍蝕咗啲步速啦，直路咧又俾飛輪步咧，你唔走時你又褪落嚟，跟住又頂住我，咁啊冇乜點用力啦。咁如果我哋用到堅仔嘅功能啦，睇同程，咁啊當然佢就係一隻比較反覆啲啦，唔係話邊場特別硬淨啦。咁但係對上一次跑谷賽1650咧，就喺9月初即係季初啦，9月18號嘅時間啦，咁佢都係輸過嚟馬位，咁即係證明佢喺谷草嘅能力唔差之餘咧，咁如果佢真係面對住呢一棚嘅1650嘅對手，係可以克服到少少劣勢的話咧，咁可能佢有機會由季內冇點用過，近期應該喺體力上面咧會有優勢，咁所以就擺咗呢一隻叫不明物體咧奮鬥心咧做埋呢一個嘅叫我諗都有啲賠率嘅冷腳嚟嘅。咁啊，所以咧喺第4場裏邊，波仔揀一隻叫主動啲嘅赤馬雄風，咁啊唞完睇下有冇啲嘅體力上優勢，做馬膽拖1路奮鬥心、7路皇仁福星同埋10路連連歡呼。咁啊希斯咧呢一晚咧都有2隻咧啲8歲或以上嗰啲老馬啦，都會喺從化嗰度咧勤操猛練喎。一隻係赤馬雄風，另一隻咧就人和家興啊，係啦，即係最近咧呢2隻馬跑得好密嘅，之前係咁，但係今次咧都喺從化嗰度病埋咧，出一輪先再跑咧。咁依家希斯同蔡若航咧爭6圈啫喎，又去翻射程範圍咯喎嚇，咁啊好似咧重燃一啲希望咁樣喎，睇下會唔會咧希斯咧憑住呢一個賽日咧兩個都出好多嘅馬㗎，即係希斯同蔡若航咧今日咧希斯咧就出7隻啦，係啦，咁啊有呢個9場裏面。咁啊出咗7隻啦，有6場有呢個有馬出啦，係啦。咁另外咧蔡若航咧場場都有出嘅，如果冇我哋用翻當王啊，係啦。如果冇記錯咧，係啦，即係場場出足嘅。咁所以你睇下呢2位練馬師咧，會唔會都喺呢個季尾製造一啲話題啦？好啦，咁啊都重翻下今次堅仔精選過關咧，波仔同馬少少揀咗邊2場嘅心水啦。咁我咧就揀咗第1場嘅，用4號嘅安都做馬膽，配佢拖翻3號嘅品德寶寶。7號新力同埋10號嘅盛世威風嘅，波仔揀第4場6個赤馬雄風做馬膽，拖1路奮鬥心、7路皇仁福星同埋10號連連歡呼。好啦，咁大家咧如果想睇埋其他節目嘅話咧，都可以喺翻堅仔賽馬 App 右上角咧節目嘅欄位咧，可以撳翻其他嘅節目嘅。咁啊包括咗咧，除咗我哋呢個嘅精選過關之外啦，咁另外都仲有波哥嘅試集靚馬啦。咁我嘅馬壇熱話啦，咁當然啦，亦都有呢個嘅2位民間高手幫我哋拍咗2條嘅短片咧，咁都俾啲靈感咧，衝擊下大家嗰個揀馬嘅思維啦。咁包括咗Ryan 啦同埋JT 嘅。冇錯啦，咁希望咧就係用唔同嘅角度啦，咁俾大家多少少嘅靈感衝擊啦、試集啦，或者係賽績啦，又或者咧係呢一個嘅數據或者一啲嘅話題咧，咁等大家咧可以多元化，可以即係接觸到賽馬啦。OK， 係啦，咁都另外咧都仲有堅仔賽馬 App 咧有啲跑馬嘅功能啦嚇。咁如果你係睇開呢個嘅
數據嘅係啦，不論呢個啦嚟緊雨季會嚟啦，咁呢個咧黏地大爛地成績咧，大家就可以咧置頂咁樣去翻上邊啦。咁另外一啲譬如人馬合作成績啊嚇，咁另外咧，如果你話啱啱我哋見到睇步速啊，有啲唔同嘅顏色嘅時候咧，藍色係代表慢步速嚇，紅色代表快步速咧，係啦，咁嗰場馬咁你就唔使話開住幾個網頁咁樣對嚟對去咁啊，加1秒減半線咁樣，唔使做啲咁嘅嘢啦，係啦，咁啊呢個咧都總有一範咧可以啱你幫手跑馬嘅。咁另外如果你係睇飛數嘅，咁啊大手升跌啦、雲數據啦嚇，都會有一啲唔同嘅票數嘅 angle 咧，俾大家去參考嘅。冇錯啦，咁啊，蕭公子咧都咧為大家去解釋咗咧咁啊堅仔賽 map 裏邊嘅內容啦。咁啊，再提一句啦，咁啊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參加堅仔投注改進課程的話咧，咁啊記得可以掃翻左下角嘅 QR code 啦，或者咧致電位 WhatsApp 55361016咧去報名嘅噃。最後咧，都大家咧可以慷慨你哋嘅 like 啦，係啦，咁我可以咧 click 翻我哋呢條片嘅 like，同埋咧如果未 subscribe 翻堅仔賽馬 App 嘅 channel 咧，都可以撳翻 subscribe 嘅，咁啊遲啲我哋有新片出嘅時候，都有個鐘仔可以提示到大家嘛。冇錯啦，好啦，今集咧堅仔精選過關啦，去到呢度同大家咧小別一陣啦，咁啊就嚟緊咧下次排位日再同大家見面啦。係啦，咁啊星期四啊，係啦，再同大家分析過啦。下次見啦，拜拜拜。